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，究竟我哋日常應用嘅煎 pan 幾時需要去更換，同埋邊一款尺寸同埋深度弧位，邊一款係最實用又最啱你用啊！咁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先買咗個煎 pan先講。呢隻28，呢個32係有弧位，32可以擺到2條魚咯，28就緊啲咯。咁但係28嗱，34就好重啊。咁我哋用隻28啦，呢隻都 OK 嘅，男女都 OK。呢隻28幾錢？咁啊，應該190，200蚊隻唔使啦，差唔多。咁啊，最緊要睇下佢有冇花痕。冇花痕28隻，一條魚 fit 晒，就呢個咯。好啦，買咗個煎 pan 翻嚟，咁呢一個就係新嘅煎 pan 啦，咁呢個就舊嘅。咁我哋先講咗舊嘅煎 pan 先啦。咁啊，咩時候需要換，同埋我哋呢一個咁嘅新舊度咧，用咗幾耐先會去到咁啦？咁其實呢一度咧，大概係新年用到而家，咁啊一般嚟講，而家就大概6月，咁我足咧就用咗成4個零月，就去到而家呢個狀態，算係咁上下噶啦。嗱，略帶少少黃之餘咧，都會有輕微嘅黑。咁點解會係時候開始換呢？當我哋啲煎 pan 見到有一啲花咗嘅痕跡，就例如係呢個咁細個嘅一個刮痕啦，咁佢就會將會有啲油啊水開始入去，咁啲衣咧，即係呢個塗層咧，將會慢慢咁去浮現啊，甩出嚟去我哋啲食物度。而呢啲咁嘅塗層，咁我哋食咗落去有啲咩壞處咧？就當然係一啲唔好嘅物質啦，先唔好理佢致唔致癌先啦。所以我哋逢係見到有花痕嘅煎 pan，又或者係你個 pan 開始變深黃同埋開始變黑，咁我哋就係時候要揀你中意用嘅煎 pan 更換㗎啦。新買翻嚟嘅煎 pan 就係呢一隻啦。嗱，咁頭先咧喺現場就左度右度啦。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就會咁度嘅，一隻手板多一半到咧就可以足夠煎一條魚。而呢一個咧舊呢隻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因為直角啊嘛。直角咧，咁佢個闊度就會相對地係大啲，咁啊啱啱好可以放到2條直身嘅紅衫魚落去咁啦。但係一般嚟講，我哋需要炒飯啊、炒嘢兜起嚟咧，最好都係有一個 concave， 即係呢一個弧位咧就會好炒一啲嘅，即係易拋鑊啊、易反魚啊咁樣樣。但係空間上嚟講咧，就會呢啲直角嘅 pan 咧就會比較係襟放嘢一啲，即係可以容納多啲嘢，同埋咧個深度亦都會較高。煮起嘢上嚟咧，煮餐飯咧都可以個容納嘅空間更加大啊，煮嘅嘢更加多咁樣樣噶。咁依家咧嗱，新買嘅鑊咧，總共會有2樣嘢啦。一個咧就係呢個28cm 嘅 size 呢張紙，呢張紙咧基本上就可以攞去環保啊，即係攞去回收啊，不嬲都。咁另外就會有呢嚿膠片啦。呢嚿膠片咧，我哋想保養得隻鑊好啲咧，我就會留翻起佢。嗱，咁啊唔信我有留翻咧，我就俾個舊嘅你睇啦。咁有咩好處咧？嗱，當我哋每一次煮完嘢食啊，洗乾淨晒、抹乾晒水之後咧，咁呢個就可以做一個叫做保護膜啦。咁佢就會保護得好啲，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將啲 pan 咧層層疊噶嘛，咁樣去搭落去，咁咪唔會話硬鬥硬撞花隻鑊咁咯。所以我哋買 pan 嘅時候咧，最好就留翻呢一個膠片咧，保護性就會強啲啦。新買翻嚟嘅煎 pan 離不開當然就係要洗乾淨佢啦。咁其實我哋開一個呢啲 pan 咧，最切嘅一樣嘢咧就係要用塊百潔布啊。咁啊，我哋先加翻啲洗潔精落去啦。咁用百潔布嘅時候咧，咁啊有邊鞋有邊比較上係綿啲嘅。咁其實洗親易潔鑊咧，一般嚟講，其實用翻呢一個唔會話整花隻鑊呢一邊就 O K 啦。咁啊，先洗一洗啲多餘嘅塵啊啲嘢先啦。咁其實咧，有啲時候咧，我哋如果工業用咧，即係去炒檔啊喺公司咧，不嬲個易潔鑊咧，其實可以話俾你聽係唔使用洗潔精洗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你開得隻鑊靚啊，同埋易潔鑊嘅塗層做得好咧，基本上我哋瀡晒啲油啊啲嘢出嚟咧，我哋就會繼續開鑊繼續炒嘢。所以喺公司上，除咗開工嗰下同埋收檔嗰下會用洗潔精洗呢啲 pan 之外咧，
基本上炒檔、殺檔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會用洗潔精嚟去洗鑊嘅，唔關乾唔乾淨事，而係唔需要咯，係啊，可以咁講。OK， 洗乾淨晒煎 pan 之後，咁呢個時候用得未咧？咁其實咧，你唔係話太講究嘅，咁當然用得啦。但係我哋呢啲講究些少，想安全啲，因為始終有啲金屬啊、啲化學嘢嘅成分咧，我哋要點做咧？我就呢度有啲滾水嘅，咁我就會用個煎 pan 咧就滾佢一陣啊，調翻個細火，咁啊起碼叫做做一個叫咩啊？高溫消毒咯。咁我哋調翻個細火咧。滾翻佢一陣，等佢去下啲雜質咁樣，我就會覺得係安全啲啦。滾嘅時間就自己因翻啦，我諗不外乎1-2分鐘啊，2-3分鐘咁樣就會更加好啦。一邊高溫消毒緊隻煎 pan 嘅同時咧，我隻舊煎 pan 又出翻嚟啦，咁啊好好嘅一個教材啦。咁其實今集嘅分享咧都七七八八噶啦，最緊要我哋見到咩啊？隻鑊黑啦，同埋崩啊花咧就係時候要換啦。咁啊有啲咩 tips 可以俾大家隻煎 pan 可以襟玩一啲，個塗層更加係耐火一啲咧。第一樣嘢我洗完之後整翻個保護網俾佢啦，啲 pan 咧層疊嘅時候咧都唔會話咁容易刮花啦。第二樣嘢我哋選用得呢個煎 pan 嘅時候一定要用翻一啲膠嘅器皿落去啦，或者係木具啦，咁就唔會話咁容易硬碰硬咁就整花佢。咁對最後呢一個係點樣可以保養得隻鑊好啲咧？就係講緊你嘅日常慣性啊。當我哋可能燒到隻鑊好紅嘅時候，起埋菜，咁隻鑊咧都仲係受緊要成100度高溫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千祈唔好即刻咧就攞去洗鑊，因為咧只要呢啲咁嘅 pan 咧一冷一熱咧一個收縮咧，咁啊更加容易起到個塗層出嚟。呢一啲咧就係保養鑊煎 pan 嘅技巧啦。咁如果我哋喺公司用咧，咁你一日都唔知炒咗幾多樣嘢啦，咁啊幾十個一定有噶啦。咁所以我哋一般嚟講啊，我以前做啲公司咧就1個月就已經要換一個呢啲咁嘅煎 pan 噶啦。咁至於喺屋企我用幾耐用一個煎 pan 咧，好嘅話咧就用半年。一般嚟講咧就大概4個月到3個月咁上下啦，咁就要換噶啦。所以你用得越耐，就係因為你個守門做得好，你啲嘢咪襟咯，又乾乾淨淨咯，係啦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隻鑊幾錢咧？原本公價就189喎，折扣咧就慳咗43個半，總共咧就145個半嘅。所以大家咧去得759買嘢記得做會員啦，爭幾十蚊㗎。咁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分享。如果今集嘅內容對於你嚟講係有幫助嘅話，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 仔支持下我哋香港嘅 One Man Band 創作。下一集我哋繼續一齊煮，一齊慳家啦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